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Michael 啦。估下我而家喺邊？嗱，我而家咧就係呢個我哋自己嘅工場啊，珠寶工場。成個流程係做緊啲咩咧？嗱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等我轉一轉個畫面先。OK， 大家見到呢間房咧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呢間房咧，你見到幾位同事喺度啦，係做緊一啲嘅設計。OK， 首先我哋設計師咧會構思點樣去畫啦，跟住用電腦出一個 3D 圖，又或者啲客咧俾嗰啲款我哋可能有啲位咧，可能要幫手要執一執嘅，咁就可能要靠呢度去執啦。咁跟住執完模咧，咁我哋就要攞去打個蠟模啦。OK， 打完個蠟模之後咧，成個製作過程咧，我哋比較傳統啦，打蠟係有幾種方法啦，有用一個 3D 打蠟啦，又或者用人手打蠟。咁大部分而家咧，通常咧，我哋成個程序咧，可能分拆咗好多噶啦，即係可能有啲模咧複雜性咧，就攞去出面俾人哋打模，又或者簡單就可以自己打。OK， 咁打完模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灌模啦，做 casting 啦，即係放喺一個石膏模度，跟住燒走啲蠟，變成一啲嘅18K 純金啊咁樣。OK， 做完之後咧就拆模啦，跟住就去做一個 rough finishing 啦。OK， 咁我哋可以去隔離望一望。咁其實我哋呢個工場咧分開幾個部分嘅。咁但係頭先做 design 啦，咁呢度咧就係做啲 document 嘢，即係我哋做收發係啦。啲單上到嚟啊，我哋要點樣去做，發俾邊啲個，即係配寫㗎，就全部喺呢個中轉站度搞晒出嚟㗎啦。OK， 咁呢度有少少珠寶啦，我費事 show 出嚟啦，因為有其他嘅客戶嘅資料。跟住我哋再去其他地方啦。頭先講到咧拆模，跟住去呢個 rough finishing 啦，跟住就去到我哋呢度雙寫嘅部門。因為而家係晏晝12點零1點，所以全部咧師傅咧都去晒食飯。咁我哋呢度高峰期咧可以擺到成差唔多60-70人嘅，仲有隔離其他地方。咁而家咧就係 show 住呢個地方俾大家望下。咁可以大家見到咧呢啲加班啊，呢啲師傅我望到佢嘅手法，即係我哋有唔同嘅商法啦，譬如係爪傷、微傷啊、麥釘傷，即係呢啲專業嘅術語啊。咁呢度有啲鐳射機啦，打鐳射，咁啊大家可以睇得到咯。我睇下有冇啲產品可以攞出嚟俾大家望先，啲產品可以煮出嚟俾大家望，做嗰啲咩程序，嗱大家可以欣賞下。咁基本上咧，嗱我哋而家咧傷好晒寫噶啦，執好晒成件貨啦，咁跟住咧就要攞去打磨同埋拋光啦。因為另外嗰邊咧就閂咗啊，全部食晒飯啦，所以咧我哋就係錄住呢一個位先啦。咁打磨拋光咧，咁啊師傅就 OK， 就基本上去到成個程序嘅最後一 part 噶啦，跟住就去做埋電鍍啦，同埋去處理埋最後嗰 part， 成件貨就可以出嚟啦。咁當然啦，去到最後一刻咧，我哋都要去做一個 QC 嘅，睇下成件貨有冇啲咩問題啦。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，可能甩咗寫，又或者件貨戒指出到嚟可能會刮手，咁我哋都會攞翻去俾啲師傅再去執嘅。OK， 咁跟住就出貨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嗱，咁我而家可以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呢個係我哋製作嘅其中一條手鏈。OK， 頭先同大家參觀過我哋個工場啦。咁我哋工場主要係做啲乜嘢產品咧？咁其實唔同嘅工場咧都主力係做啲唔同類型嘅產品嘅。咁我哋公司咧係主要係做彩色鑽石嘅產品，所以咧對於彩色鑽石嘅提色咧，我哋比較強少少嘅。你見到我後面咧係全部都係做一啲嘅黃色鑽石嘅戒指啦，所以基本上咧關於彩色嘅鑽石咧，大家可以諮詢我多啲嘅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。